瓜瓜牌咧牌咧就揦嘢，就揦嘢㗎啦。係啦，波簽底板譬如仲有喎規程有寫住喎，譬如佢一架無限，譬如佢係一個 MTC2R 啊係，你走去改塊波尖底板落去自改，自改，而市場冇嘅。而市場冇嘅冇出產過嘅嗰啲係唔得嘅。係啦，即係你將一架 X-Ray 自係啦行改造一個膠波膠底板膠波箱係啦，膠波箱膠底板咧，唔係唔得嘅好意思啦，係唔得㗎，係啊要係市場有得賣嘅冇。錯冇錯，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又講到摩打啦，個個都問呢個問題。咁咧，今次咧，其實咧就係點解會話唔係玩我哋平時人熟嘅 modify 啊，定係咩咧？其實咧，因為國家規格咧係要行13.5冰期嘅，即是行一個為人容易操控嘅速度，即係大眾啲嘅速度。係啊，大眾嘅速度，而大家係比拼呢個技術。嗯，咁咧13.5摩打咧仲好多特別啊！嗱，我哋手頭咧有幾款啊，咁咧呢幾款咧都係嗱，大家要留意，如果係玩開咧嗰啲咩歐羅摩打咧，其實應該係唔得嘅歐羅摩打。冇錯，因為佢係個內組係已經低過20.6㗎啦，係啦，肯定唔得㗎啦。 20.6由邊度嚟咧？小紅係啊就係國家體育總局嘅規格。呢個咧行18歲全國賽咧，又係行緊20.6。咁咧，依家全運會咧又係行20.6。咁咧呢兩隻摩打咧，其實咧就係我哋如果喺市場上咧就係 wall spec 嘅，即係俗稱窩泥。窩泥嘅摩打，係啦窩泥嘅摩打。咁咧呢兩隻咧全部都係大過20.6嘅內阻值㗎啦，20.6個 mm 啊。咁咧我哋又會越使用咧一個內阻檢定儀去量度大家嘅摩打。嗱，內阻機我哋內阻機，咁咧我哋又會用內阻機嚟檢定你個摩打。咁咧個個咧，你哋都會問幾時要去做咧？咁咧我哋其實安排咗咧，應該5月1號你可以去到 TRC 車場驗又得啦。5月2號咧，我哋應該會有工作人員去到 JV 有安排緊時間幾多個鐘喺嗰個時間驗又得，或者5月3號去到 JV 現場揾我哋嘅裁判驗亦都得。又或者係啦，由而家開始到5月1號嚟到 TRC 遙控車場見到我就可以驗。係啦，係啦，我哋咧因為咧會幫你個摩打咧，首先咧嗱呢一隻咧就係國家體育總局檢定翻嚟嘅摩打，就咩有一個 label 喺我哋個身體度，好似話仲有啲仲要落嗰個顏色嘅，喺你粒螺絲度。點解咧？粒顏色咧，因為唔可以拆開。你驗完就冇得拆㗎啦，隻摩打裡面冇得拆。但係咧，小紅有技巧啊，個個都問呢個 timing 係咪可以搞啊？個 M bell 係啊，個 M bell 係可以扭嘅，可以擰嘅。我哋唔理你嘅，你扭到火燭啦，扭到火燭啦，50度得唔得？得，你扭啊，你扭啊，睇下會唔會火燭？係啦，睇下會唔會火燭。咁咧，因為點解咧？隻摩打我哋係唔俾你喐入邊個線圈，唔俾你喐入邊個線圈，同埋條心係啦。咁其他咧，你中意扭到去幾多，你自己搞掂佢啦，我哋唔干涉。即係隻牌子你自己認為可以扭到幾多，你嘅技術去搞掂佢。冇錯冇錯，同埋齒比係無限，唔限㗎。係啦，自己試下。唔使驗齒比嘅，唔驗齒比。冇錯，自己任試。係啦，有啲人又問阿小紅係咪可以擔到3.3啊？咁樣自己去試下條直路啦，係咪啊？自己去試下直路啦。我哋答唔到你啊呢啲。係啊，因為 JV 我哋都好少去。係啊。都係偏長直路㗎啦，偏長啦，都係大長直路嗰啲嚟㗎啦。係啦，大長直路啦，你自己試下你隻摩打啦，因為隻摩打唔同嘅，有啲摩打肯定唔同。有啲摩打可以話擔到3.1，有啲摩打又話擔到3.5咁樣係嘛？係啊，好得意嘅，有啲係擔到嗰啲齒比先快嘅。係啦，所以自己試啦。真係要自己試。自己試啦。咁咧電變又要提一提啊，小紅，我哋今次係行咩規格啊？電變IFMA 冰期嘅佢有 OnList 嗰個程式入邊係啦，佢係有要嗰個盒仔顯示出嚟係嗰條程式，咁嗰個規格就合格嘅。冇錯啦，即係嗱，我哋又講呢隻咧，你見到 Oka 咁咧，我哋咧亦都會篤個 Game Boy 落去，就會睇你個內部程式，冇錯，要合乎到我哋個窩例個規格，要對表。咁你哋唔知咧，就上去睇賽規。賽規入邊有條 link，你入去咧就睇到邊一個 firmware 係可以行到嗰個窩例嘅程式㗎啦。好似我哋係咪每場車嘅頭3都要攞翻嚟？係，都會再驗，
再驗埋個電變入邊個程式，冇錯啦，務求大家公平。冇錯，係啦。你喺應該咁講，你直情係一跑完咧，我哋啲工作人員驗車咧就即刻唔可以驗㗎啦，唔可以掂架車嗰啲嘢。係啦，我哋就會即刻驗你㗎啦。因為點解咧？為求公平，為求公平。咁小紅啊，其實有啲人咧就話買翻隻嗰啲咩啊 fixed timing 嗰啲 just stock 電變啊，定係嗰啲 hand out 電變啊，嗰啲歡迎嘅，因為嗰啲都 on list 㗎。因為嗰啲基本上係已經係Binky Mode嚟㗎啦，佢係冇得開退一步嘅，基本上。係。嗰啲就一定，因為市面上都有得賣，基本上係全Binky嘅電變嚟嘅。嗰啲基本上都人哋 on list 㗎嘛。on list 咗㗎啦。係啦，所以你嗰啲咧就 approve 咗㗎啦，嗰啲最唔擔心嘅。係啊，嗰啲就最唔會有事㗎啦。係啦，嗰啲一定係合規㗎啦。咁其實咧，有啲人又問啊，小紅又請教下你啦。佢哋好中意話買隻84A 翻嚟咁樣，係咪有着數啊？咁其實行呢啲摩打，你攞隻 Just Stock 嘅一樣㗎啦。係啊，基本上係差唔多㗎啦。係啊，只不過如果你有隻84A 嘅電變，你唔想嘥銀紙買，冇錯。咁你就去翻嗰個官網度下載翻嗰個 firmware 啦，自己搞翻佢。係啊。如果唔係，到時咧我哋嘅裁判係直接會 disqualify 㗎。係啊，係唔會再有呢個成績俾你警告或者係什麼，一定係因為大部分嘅裁判都係按 list 睇翻所有嘅嘢而去裁定你啲嘢正唔正確。冇錯啊，譬如車高車殼嗰啲咁啊，我哋車殼咪都仲有啊，係咯。嗱，跟住到車殼啦，係咯。我哋車殼咧就你依家坊間買到所有嘅Nixon Racing 車殼啦，係咯。咁我哋主要都係傳統一樣驗你車高，車高係幾多？115。哦，115以下。上架。上架115，我哋會有個比賽嘅車驗車架啦，一推入去之後咧，你個車頭要揩到我哋把尺，揩唔到咧，跟住就係尾翼亦都唔可以高過。我冇限喎，係咪啊？尾翼就冇限。冇限啦，跟依家啦，即係用呢個架一推過去。係啦，揩頂就唔可以揩頂過啦，點知？係啦，揩頂，但係隻尾翼咧就行翻我哋傳統40/20啊嘛。係40/20。係啦，即係側翼40/20。係。尾翼高咧，因為依家世界賽咧，我哋就已經唔限尾高噶嘛。唔限㗎啦。係啦，所以限車頂。係，總之車頂要掂。係啦，因為你個尾翼你咪升高咯，你咪升高佢咯。但係尾翼我哋就唔理，頭咧就一定要揩到115。115。咁咧跟住啦，又有好多人問嗰啲輪胎啊，小紅。係。點算啊啲輪胎？其實輪胎咧就係我哋應該係咁講，今次咧十分之好，史無前例。史無前例。真係未試過。非常好。點解會免費報名，仲要公發輪胎俾你哋玩？係。即係咧，我哋今次嘅活動咧係政府咧已經係包埋車胎，指定嘅車胎俾你哋嗰日嘅比賽。咁啊，真係好多謝特區政府。係好多謝特區政府，係咪先？但係就係一套胎保全日。係啊，一套胎。仲要係得4隻。冇錯。啊，小紅又有問題啦！啲人話撞爛一隻腳點算啊？你諗掂佢。係啊。你總之點維修到嗰隻轆搞掂啦，派俾你嗰陣時，你驗完冇事，你就自己搞掂佢。中途咁可唔可以？譬如唔係佢攞咗套胎翻嚟，如果套胎有入邊有其中一隻有問題，係全新嘅，咁可唔可以攞翻嚟大會度去更換或者係點咧？嗱，你一收到4隻胎，如果4隻胎係有問題，未行過落地，直情係白雪雪㗎啦個拎。咁咧你就攞翻嚟賽會就1換1俾你，我哋就唔會再同你去驗㗎啦。總之咧，你覺得有問題，當然啦，其實咧我哋會有工作人員去睇過你隻胎係新，真係冇事嘅，咁我哋就同你1換1。譬如冇未行過，冇整過啊，冇又唔係話推咗啲皮。冇得推皮啊！嗱，未推皮前啊，未推皮前啊，又話上部機揈下，揈下冇啊。總之你一拉埋去，唔係總之套胎係正常完整無缺，唔係個拎爆咗嗰啲咁嘅嘢，熬咗咁樣，譬如變咗形咁樣，你攞埋嚟，咁啊可以攞埋，即刻攞嚟換得㗎啦。但係咧，總之當你行咗之後咧，你自己整到佢有事咧，就你自己搞掂。我要自己去維修，係啦，你自己點樣維修啦？就冇得去又話補購，又話買嗰隻，又話發嗰隻，冇呢啲嘢。總之全日
4隻轆你自己諗掂佢，咁都好公平。係啦，因為點解咧？新俾你4隻轆，如果你整爛咗嘅都係自己嘅技術㗎嘛。同埋胎都係有 mark 㗎啦。係啦，有晒 mark。係咯，啲胎有晒 mark 㗎啦。係咯。咁咧車胎咧，所以大家問過我哋嗰個問題係因為原因就係我哋發胎俾你係全部統一㗎啦。應該如果咁樣發胎就冇㗎啦。其實我哋都係原廠一箱貨一 set 貨嚟嘅啫，唔存在有任何有分別，因為都係同一個 model 㗎啦。冇錯，同一個 model， 大家都係即日攞，即日處理。記得就上晝嚟報到，跟住就係登記，攞咗你嗰啲參賽資料，搞掂晒呢啲咧，就會派發輪胎，跟住你就即刻驗自己輪胎，有問題就走嚟揾我哋嘅裁判啦。OK， 好啦，跟住咧我哋仲有電係啦，電池咧就係同平時有分別嘅。係啦，我哋平時玩係8.44伏，係啊，我哋今次8.4伏。只可以8.4伏。係啦，我哋玩冰期都唔使谷到佢咁勁啊！譬如如果度嗰陣時就唔可以，喂8.41已經係 out 咗。係啊，仲要喎，唔可以係咪唔可以喺當場肥啊？冇得當場肥，因為一度到41咁啊！啊，你走啦，你走得，你走得，你自己搞掂啦，唔使玩住啊！係啊，你下場啦，你下場㗎啦。係啊，不過咁喎，有啲人咧會差定幾嚿嚟，咁點咧？你喺報到時間裡面搞掂咪得咯？喂，你可以攞排電去大會度驗。係啦，因為其實都係用我哋用他標嘅，用呢啲咁嘅他標。咁咧大會嗰度有工作人員會幫大家，譬如你即係有啲朋友可能未必會咁熟，因為叉定電，即係個叉機，其實叉機可以搞得到嘅。咁咧佢可能他咗。喂，8.41喎，咁你可以或者去放電機度放，或者總之你自己處理好，係幾多再攞嚟度。咁譬如度，喂，你覺得3.9穩陣嘅，咁你咪8.39咁樣穩陣嘅，你咪肥到你中意喺度肥到不？咁我哋唔會理你嘅，因為當場譬如你一驗車嗰剎那，攞埋架車，攞埋架電嚟驗嗰陣時咧。如果有問題咧，嗰陣時係唔得㗎啦。係啦，因為其實應該，總之你喺開賽前，我哋有時間嘅。總之你喺報到嗰陣時驗車比賽前驗車嗰陣時咧，你嗰個時刻之前做晒得㗎啦。冇錯。總之你一埋去話全部已經過咗你嗰個驗車時間咧，咁你就下場啦。冇錯。係啦。咁我哋唔理你咩方法，總之你自己拎開嚿電換個嚿新嘅嚟，總之喺指定時間裏面做好呢一樣嘢。必須要搞掂咯。係啦，因為好緊湊嘅，都好趕㗎啦嗰日都1:10多數都好趕嘅，因為人太多啦。係啦，人太多啦。啊，小紅啊，個個都問我哋一樣嘢喎，今次個賽規係咪好似好特別咁啊？的而且確係1:10嗰個係咪好特別啊？同平時我哋跑開係有少少分別嘅。係啊，因為我哋要喺1日裏邊完成，仲要喺政府嘅佐敦谷公園嘅遙控車場。係因為都有啲時間限制嘅，好似係嘛？冇錯，因為一定要朝9晚6啦。係咯。咁咧，其實咧，我哋今次咧都係會跑盡咧，都係去到1個 CP。跟住有3個初賽，又有3個決賽。不過咧就唔係人人都有嘅，要留意啊。CP 咧，你哋報到名有得比賽嗰啲咧，就每個人都有2分鐘3圈嘅 CP。嗰個叫做分組排位，係啦，分組排位。係啦。咁咧嗰個係未計分嘅，未計分嘅，不過係排位啫。係 qualify 嘅排位。係啦，你 qualify 再之前嘅排位。咁咧，譬如你真係有100人，即係我哋會電腦 random 你10組，跟住咧就每人跑2分鐘，而計算最快嘅3圈，連續3圈，係啦，連續性嘅3圈出嚟，就係你嘅初賽排位。因為咁大家會相近啲，嗰個組別。冇錯。每個組嘅嗰個距離會近啲，咁啊會好啲嘅，係公平啲嘅。而且呢個我哋亦都係跟國際性嘅比賽嘅規矩啦。跟 IFMA 嗰個都係咁樣做㗎啦。世界賽都係咁樣㗎啦。冇錯。咁跟住咧，我哋就會進行3個嘅初賽。不過咁啦，今次係有啲特別嘅。我哋首先跑2個初賽。2個初賽點解咧？因為咧，如果真係有10組車啦。我哋就會用2個初賽2揀1
嚟選擇咗，應該咁講啦，要淘汰咗剩低前50名嘅2揀1去淘汰剩低前50名出嚟，繼續餘下嘅比賽。咁咧即係點計咧？即係我哋有會跑2次嘅初賽，2次初賽裏邊咧5分鐘嘅初賽，你自己嘅成績2揀1最高，即係頭50個就可以入去再後一 part 嘅下一 part 嘅 qualify 啊。係啦，再入去第3個 qualify。要係總之係2揀1。2揀1點計咧？就係你5分鐘計埋嘅時間，即係你譬如當啦，你有一個人17圈5分01，咁人哋咧17圈5分10，咁啊5分01 17圈，梗係快過17圈5分10啦。咁咧就會分咗你頭50名嘅名次，記得係2揀1啊。好啦，揀完頭50個出嚟之後咧，就會再進行多個 qualify， 就會跑第3個 qualify， 即係得50人跑第3個 qualify。而嗰50人跑完埋第3個 qualify 咧，我哋就會將3個嘅初賽就3揀2，3揀2之後咧就釐定你1至到50名，1至到50名，跟住咧就會篩剩最後前10名去進，係啦，前10位就進入去我哋最後3場決賽，3場決賽。咁而第11到50咧，就會完成咗佢嘅比賽㗎啦，嗰日。咁啦，剩低1至10位嘅咧，就會進行3個嘅 final，3個嘅 final 咧就會係順序1、2、3、4、5、6、7、8、9、10嚟起步做決賽。係。而決賽咧就會去跑3次，3揀2。呢個咧就係傳統決賽3揀2。係啊。3揀2，3揀2之後驗嘅，你完成比賽正常咧前3名全部都會 check 㗎啦。每一次前3名都 check， 而決賽咧嗰10架咧，我可以講嗰10架都要 check， 因為10架裏邊最後決賽咧剩低10名啫嘛，揀6架啊嘛，所以嗰10架都要 check。冇錯。所以大家要明白，今次驗車咧係會驗得比較謹慎嘅，同你平時咧你可能擺完車啊，你會問我哋得未咧？未得，總之你要等我哋話俾你聽幾時攞得翻架車走。我哋會驗清楚晒你架車係 OK 咧，先至會俾翻你架車拎走。同埋大會都會嗌咪㗎啦，嗌咪，冇錯，喂，可以攞翻架車啊，咁樣係咪？冇錯，所以大家冇得心急啊。另外我提多一樣嘢就係、你比賽完記得要出嚟做公共助手。遙控咧，我哋有特定位置要你放低，你遙控都係唔可以攞翻入去，因為玩冰結咧，我哋又要開埋你支遙控嚟 check 你架車。所以咧，遙控必須要放喺指定位置。如果你攞走咗支遙控器咧，可能導致你被罰咧，我幫你唔到啊！因為你支遙控器係會直接影響緊呢家個電變嘅操控。冇錯。所以咧，唔該大家比賽完，我哋會到時會再講清楚邊度擺低遙控。有工作人員會話俾你聽。係啦。不過通常都係好近，你哋一擺完就會放翻喺指定位置，槍啊、車啊一齊噶啦，係都會一齊噶啦，係啦，應該我諗佢車應該攞唔到啊 ，JV 咧由個看台，因為太遠啦，太高啊，但係遙控咧記得一定唔可以攞走，唔可以攞走。係啦，趁依家咧又提樣嘢喎，阿小紅，今次咧政府咧有提及到咧要嚴禁代揸車啦，又話要核對身份證啦。係參賽條件咧係咪有啲特定啊？一定要有身份證。哦，係啊，因為參賽嘅條件係好得意嘅，今次要有身份證啦。係啦，回鄉證喎。係啊，要連埋喎。係一定要連埋去登記喎。係啊，你記得要有呢兩樣。係啦，如果譬如喂你話身份證或揸本護照咁啊唔得啦，唔好意思啦，因為必須要有回鄉證同埋身份證。你或者咧，你揸香港地區護照加回鄉證就得喎。係啊，咁啊得，咁啊得喎。但係你揸身份證加護照就因為必須有回鄉證。係啦，係啊。嗱，睇身份證，你大家睇清楚章程係有寫嘅。係有章程咧係講身份證或特區護照或者同等證件，但係要及回鄉證。譬如小朋友可能係回港證啊，總之係咪先？總之係嗰啲咁嘅證件啦。係，總之你等同嘅證嘅證件啦，係咯。咁因為
因為呢個賽規嚟嘅，係賽規嚟嘅。我哋照樣照賽規，照賽規。因為拍呢條片都係提一提大家。係啦。好多樣嘢，因為好多嘢可能有啲即係好多細節冇睇到，我哋就抽啲出嚟講下。係啦。即係等大家睇片就易明啲咯，冇咁複雜咯。因為都有成20版啊，兩份文件加埋。我同阿傑睇到，哇，都好多，冇辦法。我哋咧有政府涉及咧，係因為真係有啲官員啊，好多文件啊，咁始終都係冇辦法，因為涉及咗政府，因為有資助咗呢個比賽。係啊。全部都係香港特區政府去委託我哋去籌辦啊，冇錯。去做呢個選拔啊，咁可以希望踴躍啲參加呢個全運啦，因為真係歷史性嘅一次。我哋玩咗咁多年車，有冇試過啊？小紅冇。我真係想問我哋兩個咧，後生20年嗰陣時咧，應該即刻玩係嘛？希望後生20年嗰陣時冇啊嘛，冇你去做啊嘛，唔關事都你所以咪派你出嚟做咯。唔係啊，以前都未有啊，呢入唔到啊，呢入唔到。咁冇辦法啦。咁依家好多都改進咗，譬如你打機都可以入啦。咁我哋呢啲咪仲勁喎，打機真係要眼手腦。係，即係混合，仲要識得 set 車喎。係啊，仲要真係唔簡單嘅，真係冇錯，真係唔簡單嘅。冇錯，係啊，其實係 OK 嘅，希望推廣呢個係好啊。遙控車運動啊，係 OK 嘅，因為大陸都推動得好，因為我同阿傑都有上去大陸做一啲嘅裁判，見到好多啲小朋友都真係好勁啊，好勁，即係好多人添啊，仲係。係咯，你估唔到。哇！上次散賽1600幾啊，最後話俾我聽，你真係估唔到，係啊，你係好龐大嘅，原來即係有好多人玩嘅都係。係啊。